琴日啦就買咗啲盒啦，終於都係叫做買咗啲盒長盤遊戲咁樣啦。其實啲膠紙我拆晒㗎啦，咁啊得。咁等間其實根本上而家係拍翻開張片咁樣啦，膠紙除晒㗎啦，即係拆晒啲膠紙個盒面啦，其實啲圖案都靚。咁呢個因為都出咗一段時間，可能買家嗰度都 keep 咗時間，其實都後面都有啲有啲痕咁樣啦，但係都唔影響佢嘅。好，咁就跟住睇到啦，其實啲膠紙除晒啦。本體啦就洗咗啦，同埋個套耳仔咁樣啦。到呢個有個本體啦，咁啊，整體都整咗靚，個面相都整得幾靚嘅，都跟翻佢動畫嘅一個設定咁樣嘅。整體咧都係見到都係修長啲腳。收長嘅，變咗睇上嚟都靚嘅，抵咗啦，同埋呢個套耳仔啦。其實佢呢個我覺得佢呢個分件其實都幾好嘅。好，跟住而家就拆翻先。好，咁啊叫做拆翻好啦。可以睇翻成個本體咁樣啦。見到都係靚嘅，成個本體都係。其實佢手上邊嗰本好似日記咁樣咧，其實都整得都係靚嘅，都係唔會話好，又唔會你見到係真係有書個形咯，唔會話扁咗，因為睇下呢個背脊呢個咯，咁啊背我咁睇咧，其實都呢個都靚嘅，個整體都係亮麗啦。我發覺佢呢個系列出嗰啲出呢個系列咧，其實嗰啲呢個系列咧，其實就好多我見之前呢個招比到十九樓啊，同埋好多嗰啲角色都係靚，都還原到嗰個動畫個設定個樣嘅。其實呢個都我諗好難得，我諗可能嚟緊佢出我都可能會買，可能都會儲咁樣都，因為佢實在都係靚，同埋價錢唔貴咯，好似個網上買都70蚊，都可以接受嘅，起碼喺個鋪嗰度買咧係平。咁暫時就係咁樣啦。